新中年新里程，新中年是要為主而活。新中年新里程係一個系列裏邊係有好多嘅短講，佢個內容係同新中年基督徒有關嘅，都係環繞着佢哋所面對嘅契機同埋挑戰，主要係想引發佢哋對新中年嘅認知、反省、回應同埋行動，以致佢哋能夠預備同埋裝備好自己踏上一個新里程。系列嘅第一個課題係新中年要為主而活。喺呢個短講當中，我哋會睇睇新中年呢個命名，呢群人嘅特徵，佢哋嘅優勢同埋佢哋嘅潛力。佢哋係一股龐大嘅資源，如果運用得好，係可以滿足咗神創造佢哋嘅目的，為社會、為教會、為神嘅國帶嚟好大嘅貢獻。咁樣做可以講話係為主而活啦。今日世界人口發展有兩個大嘅趨勢，第一係人嘅壽命係越嚟越長，第二係世界人口越嚟越多。因為科學同埋醫學嘅發達，加上大眾對飲食、運動同埋健康嘅關注，人類平均嘅壽命係不斷上升嘅。喺加拿大，男女平均壽命已經從1980年嘅75歲延長到2020年嘅82歲。呢兩個趨勢混合起嚟，促使咗50到80歲嘅群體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壯大。佢哋有豐富嘅人生經驗，又能幹，仲好有健康，更加係有好多嘅時間。佢哋實在係具有龐大嘅潛力，能夠大大嘅貢獻社會。世界衛生組織 WHO 同埋一啲西方已經開發咗嘅國家，認為老年人嘅定義係60歲以上嘅群體。中國古代曾將50歲定為老年，可見老嘅定義隨着年代正在不斷嘅變更。今日有人想淡化老年，就將佢分為少老、中老同埋老老，但仍然都係逃唔出呢一個嘅老字。豐盛新中年匯萃中心認為55到75呢一段嘅時段咧，應該係有一個新嘅並且係有激勵性嘅名稱，所以稱之為新中年。但係因為各人嘅年齡同埋佢哋嘅體力同埋智力嘅狀況嘅關聯咧，各有不同，所以呢一段嘅時段可以靈活地擴大到50至到80歲。美國嘅 Pete Scazzero 牧師極力提倡基督徒係應該有一個情緒健康嘅人生嘅，所謂 healthy emotional life。而教會咧，亦都係應該有一個情緒健康嘅教會嘅。佢認為人生最好嘅時段係60至到70歲，第二好嘅咧係70至到80歲，第三好嘅係50到60歲。我聽咗之後大得鼓勵。呢個亦都係推翻咗一般人嘅想法，以為童年先至係人生最好嘅時段。奇怪嘅就係呢三段嘅時段竟然喺新中年所涵蓋嘅時段當中，咁樣就帶出咗一個問題啦。如果新中年係人生最好嘅時段，咁樣基督徒應該點樣活出呢個長達30載嘅黃金歲月呢？我哋好似冇想過，我哋把人生開頭嘅20年用嚟學習同埋裝備自己，為嘅咧就係要面對未來30年嗰個職場生涯。我哋所經過嘅小學、中學同埋大學嘅訓練，都係為咗我哋要到社會謀生而預備嘅，但係就冇呢個為新中年呢個時段做出任何嘅準備。有一位學者叫做 Edward Vasek， 佢就問啦：人將呢一段嘅時間當為一個悠長嘅假期係適當嗎？如果冇用呢啲時日嚟到貢獻俾社會、貢獻俾其他人，咁樣佢哋仲有冇存在嘅理由呢？真係嘅，好多退咗休嘅人開始就問啦：我而家仲喺呢度做乜嘢啊？我嘅存在目的係為乜嘢呢？我時時都聽到一啲咁嘅說話。
我已經辛苦咗幾十年，都係為柴為米，而家退咗休啦，有啲足夠嘅積蓄，又有自由，呢啲都係我辛苦賺翻嚟嘅，我要盡情享受，喜歡做乜嘢就做乜嘢，真係唔好想以前好似打工咁樣啊，俾人管住，係好辛苦嘅。呢個正係一般人嘅想法，聽起嚟咧好合理㗎。呢段時候我辛苦賺翻嚟㗎嘛，我想點樣享用就點樣享用，係理所當然嘅。呢一種吃喝玩樂嘅睇法，對基督徒嚟講係唔係正確咧？咁其實我哋都係有答案嘅。華理克牧師 Rick Warren 啊，喺佢嘅標竿人生一本書裏邊就提醒信徒，神為人所定嘅人生終極嘅目標唔係安逸享樂啊，而係品格嘅塑造。西敏寺簡短教理問答 Westminster Shorter Catechism 就指出一句說話，佢話人生嘅目的係榮耀神，並且要永遠享受佢嘅。喺聖經嘅哥林多前書10章31節，亦都話俾我哋知，無論作什麼都要為榮耀神而行。加拉太書2章20節係咁樣講嘅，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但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。呢啲說話其實就係話俾我哋知，我哋係有基督喺我哋裏面，我哋係要為主而活，我活着嘅係為要榮耀神啊！基督徒尤其是喺新中年時段嘅，真嘅係需要重新思想人生嘅目的。無論我哋有冇從職場退落嚟，都係一樣，就係要達成造物主創造我哋嘅計劃同埋目的。新中年係要為主而活，嚟到榮耀佢嘅。一啲討論嘅題目，第一條，你覺得現在活着正係為主而活嗎？第二條，你退咗休又好，仲未退休又好，你會點樣用你未來嗰20到30年呢？神有俾你乜嘢未完成嘅責任呢？第三條，你如果覺得如果唔再做事，單單吃喝玩樂嚟到過晚年，呢個係造物主嘅心意嗎？第四條，我點樣知道神想我做乜嘢嚟到榮耀佢呢？第五條，你覺得退咗休嘅新中年時段可以用一部分嚟到享受人生嗎？